聽阿賭嘅電話，賭。你好啊，你好啊，係前幾日都上過嚟面檔，係冇啊，今日上嚟咧就要投訴噶啦，啊，就因為咧就有啲嘢睇唔過眼。係請講。嗱，好簡單，我就年初二影完煙花，跟住咧就去深水埗，咁啊食當即係啲街邊嗰啲小，即係啲無牌小販嗰啲啦嚇，要食啊。因為咧平時咧新年嗰陣時候咧，就啲小販管理隊應該唔拉嘅。咁啊點解知今年咧就趕到絕，去到9:03左右夜晚黑9:03咧就有隊小販管理隊咧就去即係趕下啦，即係趕嗰啲人走。咁我嗰陣時候真係好鬼死嬲嘅，因為咧前嗰幾年咧即係通常新年嗰陣時候咧啲小販管理隊咧係都唔拉嘅，後尾就近嗰幾年就晏晝先拉，夜晚就唔拉。到今年啦，夜晚都拉埋。咁啊，仲有一樣嘢我就比較激氣嘅，你可以上網抄翻嘅，就係話年3晚嗰一日咧，西環咧就有兩母女就去就都係擺檔嘅，就煨番薯。咁啊點樣知就係俾小販管理隊拉咗。咁啲人咧就圍住就話：喂，大佬年30晚新年流流，但係俾佢哋賺一啲新年錢啦，放過去啦嚇，我哋俾錢啦，唔得。跟住咧就200人圍觀。跟住啲小販管理隊就要驚到報警，然後先拉佢，即係引起民。即係我覺得呢樣嘢咧，就我唔係怪小販管理隊事，因為我喺年初二嗰一日咧，我哋係見到小販管理隊其實咧已經做咗一啲即係信號，就叫你班友都好快啲走啦。我哋準備咧就落嚟咧就要掃場啦。咁個班友即係亦都冇俾人拉。嗱，其實每年過年咧，即係喺年30晚到年初3左右咧，其實有好多街道咧，佢都係即係俾啲係啊，你明唔明啊？好似好簡單啦，旺角西洋菜街嗰個行人專用區，初1、初2、初3開到天光，夜晚12點開檔，開到天光，咁啊乜都有得賣噶啦，嗰個真係奇景嚟㗎。你知唔知道係毓民？咪就咁喂，大佬法不自重嗰啲係酌情權。我哋以前香港最好食。喂，間時初1至初3俾你賭魚蝦蟹啦，而家都唔俾你賭啦，係嘛？我哋賭個魚蝦蟹啦。唔好講呢啲啦，我哋好簡單，我哋中意食嘅。嗱，香港最好食嗰啲文化咧，就全部消失晒。我哋咧就而家嚟講咧，咧工作就係話每年咧就年初1至年初3咧就係去深水埗嗰度。好，明白啊，得。你嘅意見收到，我哋睇下有機會見到呢啲食環署署長啊，或者即係呢個有關方面就噴佢啊！呢個我哋即係會話俾佢聽嗱，有好多人唔滿意呢種做法。好啦，跟住我哋聽多位林生電話。喂，毓民，我係靚仔，點啊？毓民身體健康，心想事成。係，多謝你啊。毓民，我想問下你咧，年宵嗰度咧，你哋話有30萬嘅。即係營業額啦，咁扣除咗啲開支啊嗰啲，咁有幾多咧？一半以上啊！一半以上咁。嗱，因為我哋今年咧即係要多謝阿牛哥咯，即係我哋投嗰個攤位係14,900，舊年係3萬幾蚊，咁嗰度已經爭好遠啦，係嘛？咁我哋就個支出就要駁電啦，係嘛？搭嗰嚿嘢啦，咁啊另外就係一啲貨款啦，啲招嘅錢啦，係嘛？嗰啲。T 恤啦，係嘛？咁啊，雙節棍啊，雙節棍啊！我嗰本書都賣咗500本啦，好得人驚啊！賣晒一本都冇得剩啊，係嘛？往年賣咗200幾本，就今年賣多一倍，係嘛？朝氣勃勃啊嘛！係咁就另外就係一啲雜項嘅支出，咁我即係佢哋話咗報咗條數俾我聽，咁約莫呢個純利都有成16、17萬嘅。哇，咁好啊，今次係啊，咁我哋就可以社民連可以捱多3個月。唔係呢度，我哋應該多謝我哋全港。唔係我哋今日咧就同啲記者團拜喺我哋個會度就燒嘢食俾啲記者啊，即係然後就我哋就託啲記者啊嗱，唔該你即係寫翻2筆幫我哋多謝嗰啲支持我哋嘅支持社民連嗰啲朋友係嘛？有去過維園，唔好話有冇買過嘢，有冇等過錢，去過維園年宵期間同我哋打過招呼、傾過偈嗰啲，係啊，撐社民連嗰啲，有冇俾錢都好，我哋都多謝佢。係啊，即係我想仲要啲嘢講，我想即係話咧，你係咪今年年底咧報紙話你今年年底就定出選2011年選嘅區議會嘅名單係咪？今年年底未必定得到咯，即係但係我哋喺今年上半年其實就要度一度嗰個即係2011嗰個區議會選舉嗰個即係大嗰個方向啊，我哋都要定出嚟嘅。仲有咧好似我嗰個區嗰度啊，淨係得民建聯嘅人嚟㗎，都冇泛民嘅人嚟選嘅。
你個呢個區邊度啊？邊個和區？富啊，嚇？和夫北角和富啊，哦，即係黃國興個總鬥。係啊，成日都冇發文嘅。好，係我哋嗱，其實泛民咧就我諗我諗喺呢個月佢哋會即係大家會傾下，即係由民主動力啦，呢個蔡耀昌嗰度咧就會傾下我哋嗰個區議會選舉，即係泛民主派個協調嘅問題嘅。上屆都冇啊。係啊，咁我哋可以將呢個意見反映俾佢哋啊，睇下可唔可以揾啲適當嘅人選去你嗰個選區度選咯，好冇？好，多謝你電話，咁我哋稍為休息一陣，翻嚟再傾。